大家好啊，歡迎返嚟我呢個分享嘅頻道。咁我哋今日想講一講每個屋企都會有嘅分體式冷氣機。咁相信大家用冷氣開冷氣就試得多啦，但係冷氣機裏面個構造個組件係點樣嘅呢？咁我哋今日就同大家講一講。好，咁事不宜遲啦，咁我哋就開工啦。咁首先呢，我哋拆呢啲分體機呢，就要準備啲咩架撐呢？就他筆啦、十字批、一字批，咁就基本上係可以拆咗呢部冷氣嘅外殼，就見到晒裏面係點樣噶啦。咁我哋首先解釋下呢部冷氣機係有啲咩組件先啦。咁首先見到喺後面呢個就係分體機收喺牆上面嘅掛架啦。咁通常呢啲底架呢，師傅呢就會喺呢啲窿位轉窿收螺絲，咁喺牆嗰度轉窿，咁跟住呢，就碼喺嗰幅牆嗰度。到收好咗呢個底架之後，面頭嗰部機就掛上去，咁就成部冷氣機掛住咗噶啦。咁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個底架有個掛鈎，左右都有一個嘅。咁就方便師傅一托上去，一扣住部機。咁首先就講一講部冷氣機外殼嘅組件啦。咁呢個應該大家都知道㗎喇，係個出風位，咁佢就可以自動上下搖擺嘅。咁如果你想左右搖擺呢，你可以用手動撥左或者撥右，咁兩邊都有得較嘅。你可以一個撥左一個撥右都得嘅，咁佢就定死咗吹嗰啲方向噶啦。咁跟住大家見到右下角嗰度呢，就係個無線嗰個接收啦，同埋啲顯示燈啦。你可以見到，如果佢着咗機呢，佢就會着咗綠燈或者紅燈嘅。咁就視乎你嘅牌子、型號會有所唔同嘅，顏色都會有唔同嘅。咁另外下面呢粒呢，就係緊急嘅開關試機掣啦。咁有啲 model 同埋有啲牌子呢，佢就唔會喺外面嘅，佢就會喺裏面嘅。咁我哋順便打開嗰塊面過去睇一睇裏面係點樣噶啦。咁揭開塊面蓋呢，裏面呢就右手邊呢邊呢就會見到嗰啲接線啊、電子板啊，全部都喺晒右手邊噶啦。呢個基本上都係 standard 噶啦，全部都喺晒右手邊噶啦。係啦，咁有啲試機掣呢，佢就唔會喺呢度啦。頭先講過，就會喺裏面呢度嘅。係啦，咁到時一拆咗個殼呢，你就會見到嗰粒掣噶啦。咁嗰啲通常呢，都係俾嗰啲師傅係愛嚟緊急試機啊，試下佢着唔着啊。咁啊，等佢運行下咁樣，係咁樣用嘅啫。咁啊，你正常嗰啲呢，就盡量都唔好搞呢啲掣啦。都係用返遙控去開關，咁就最正常、最正確噶啦。好，咁跟住就睇下啲隔塵網啦。呢塊隔塵網就我啱啱洗過嚟嘅，所以就咁乾淨。咁大家都應該知啦，托起咗佢，跟住向下掹，咁呢兩個隔塵網呢，就掹咗出嚟噶啦，咁就可以攞去清洗噶啦。咁大家，我唔知大家知唔知呢？洗呢啲隔塵網呢，
就係有方向之分嘅。嗱，你見到佢係弧形㗎啦，咁照正常道理咧，佢都係弧形咁樣插翻落去，扣翻住佢㗎啦。咁但係你拆咗出嚟，你係點樣洗嘅？相信大家都知啊，係肥水啊嘛。咁但係肥水係喺邊個方向肥咧？咁正確嘅方向咧，佢正常係咁樣吸嘅。咁你肥水咧，就應該喺裏面肥翻出嚟，即係喺裏面都要肥翻出嚟。因為點解咧？你吸咗落去，佢啲塵全部喺晒個面嗰度嘅，黐實晒喺個面嗰度。咁但係你肥水咧，你就唔好喺個面度肥翻落去喎。咁啲塵咧就會沖唔走噶啦，黐晒喺啲網嗰度噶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就點解一定要反翻轉喺裏面嗰度射水射翻出嚟，咁將啲塵咧沖咗出嚟，咁就最乾淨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就一路肥，咁佢啲塵都一路沖唔走，一路勾住喺個網嗰度，咁就變咗洗得唔乾淨噶啦。好，咁我哋掹埋個隔塵網出嚟先，隔塵網就講完啦。咁拆咗個隔塵網咧，我哋見到裏面呢啲銀色嘅一塊塊呢啲咁嘅，我哋叫做凍蓋啦，係啦。咁呢啲咧就你哋唔好立亂搞啦，因為咧呢啲咧都係鋁片嚟嘅，咁啊都幾利下噶。如果你咁樣一刮一摸埋去咧，你隨時你隻手咧就起晒坑噶啦，損晒噶啦，因為佢呢啲都好薄。咁好似刀片咁樣嘅，咁所以大家就要小心啲啦，盡量唔好搞到呢啲位啦。係啦，你如果洗隔塵網嘅就掹咗塊隔塵網出嚟就 OK 啦，咁呢啲就唔好搞啦。OK，咁跟住我哋就開始拆一拆呢個白色嘅外殼啦，睇睇係點樣拆嘅，同埋拆完呢個外殼之後，裡面係點樣嘅？咁首先呢，大家就見到部機個出風位。通常拆呢啲機呢，個出風位呢，下面呢就會有2口或者3口啦，螺絲咁樣去拆咗呢2口螺絲，跟住呢，你就可以鬆起塊蓋噶啦，成個白色呢個殼呢，抽起佢，咁佢就甩咗塊蓋噶啦。咁啊，視乎你個型號啦，係啦。如果你譬如你大匹數啲嘅2匹嘅，咁樣咧，佢可能會係有啲係3口螺絲都未定嘅，係啦。咁呢個就細匹數啲，咁就佢得2口螺絲嘅啫。咁而嗰2口螺絲咧，就係喺呢度啦，左下角。我撩咗嗰塊冚咧，就會見到口螺絲喺度噶啦。咁啊，同樣地，右手邊呢度都係啦。咁我擺一擺部機俾大家睇下。嗱，我依家嘗試撩起塊冚去，撩起咗塊冚咧。咁我執翻塊冚先，跟住咧就會見到有口螺絲喺度噶啦，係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鬆咗呢口螺絲啦，同埋鬆咗左手邊個口螺絲啦。咁跟住咧就可以成個殼抽起佢噶啦。好，咁我哋開始鬆一鬆口螺絲先。鬆螺絲咧，通常就逆時針啦，係鬆啦，係啦。順時針咧就係收緊嘅。咁呢個基本上都係好多螺絲都係咁樣構造噶啦，除非有啲特別啲嘅，有啲係反牙嘅，咁啊可能調翻轉啦。
OK， 嗱，呢兩顆螺絲就鬆咗啦。咁跟住我哋就嘗試喺底呢度，因為呢啲膠殼嚟嘅，所以咧就比較軟嘅。係啦，如果你舊機咧就可能會軟得嚟會脆添，因為啲膠咧始終老化咧會脆嘅。咁大家就小心啲去掹呢啲位，係啦，就唔好揀嚟。同埋拆呢啲殼咧，就小心呢啲出風位啦，因為佢好近嘅。出風位呢啲葉會喐得嘅，好容易會咧一棘咧就成塊呢啲咁嘅楓葉咧整甩佢或者整爛佢嘅。哇，幾經辛苦，呢個都吸得好實下，所以我都要幾用力。OK， 嗱，咁樣就成個殼就抽起咗啦，甩離咗啦。冚返埋佢先。咁佢上面咧，其實個機頂嗰度咧就會有個棘位嘅，左右都會有嘅。咁呢個棘位就係勾實呢個外殼嘅，係啦。咁亦都可以喺上面呢個棘位度撳一撳佢，咁佢就可以向下拉。咁亦都可以拆到呢個外殼嘅，係啦。一係就向上，一係就向下。咁我攞走呢個外殼先。好，攞走咗個外殼咧，咁大家就會見到都係呢一排蓋啦，立立令嘅排蓋。因為呢部機都好新嘅，所以咧呢啲蓋咧就好令啦。呢啲鋁片呢啲蓋，如果你舊機嗰啲咧用咗一段時間嗰啲咧，就會有啲塵入咗去啦，同埋再耐啲嘅咧。就會有啲黑色啊嗰啲嘢咧，嗰啲好似啲潺嗰啲積咗喺度，咁所以咧就要定期去清洗冷氣啦。因為嗰啲潺啊嗰啲積咧積咗喺度咧，佢就會積咗喺部機嗰度，係啦，喺個水管底嗰度，或者係呢啲咁嘅葉嗰度。咁當你一路用咧，咁嗰啲潺啊嗰啲咧，因為漚咗咁耐咧，就會有細菌啊有成啊。咁樣咧，佢就會跟住呢部機嗰啲風咧，就帶埋啲細菌咁樣就吹翻出嚟。咁所以咧，就要嗌你哋定時去洗機啦。如果唔係咧，就會變吹晒啲細菌出嚟啦。OK，拆咗外殼啦，咁我哋就可以動起部機俾大家睇一睇。佢嗰排蓋係點樣嘅？咁其實咧，呢啲冷氣嗰排蓋咧，表面都係斜嘅，後面亦都係斜嘅，即係好似一個三角形咁樣嘅。咁點解咁咧？因為佢呢啲蓋咧，佢喺會製冷嗰陣咧，即係出邊製冷啦。咁佢呢排蓋咧就會凍嘅。咁凍咧？咁呢排蓋好凍咧，咁佢就呢部機咧就裏面有個豬籠線，咁跟住咧佢就抽啲風入去，咁經過呢排凍蓋咧，佢就會令到佢抽啲風入去嗰啲咧就係變咗凍風，咁到時吹翻出嚟嗰啲咧就係好凍嘅空氣啦，咁所以咧你哋就會覺得凍咯，咁開冷氣嘅原理就係咁樣啦。咁你哋可以俗稱咁講嘅叫做吹出嚟嗰啲叫冷氣啦，係啦。咁啲冷氣就唔會自己凍嘅，咁最主要咧就係呢一排蓋令到啲佢
佢抽入去嗰啲氣凍咗，咁跟住再推翻出嚟，咁就變咗做冷氣啦，係啦。咁抽咗入去之中咧，佢就凍之中咧，佢就會將空氣裏面嘅濕氣就會停留咗喺呢啲蓋嗰度，係啦。咁嗰啲濕氣咧停留咗喺度咧，就會變咗水咯。咁嗰啲水流去邊咧？就係流喺下面呢一個水盤嗰度啦。係啦，咁所以咧，啲人講話冷氣機啊會有抽濕功能啊，咁就係咁嘅原理啦。佢帶咗啲空氣入去之中，啲空氣裏面有水分，咁佢將啲水分咧就凝固或者凝咗喺呢啲咁嘅蓋嗰度，咁跟住咧就經過去水喉排走，咁吹翻出嚟嗰啲空氣咧就係比較乾少少啦，就少啲嗰啲濕氣咯。咁遲啲我有機會都會講一講出邊散熱機嘅原理啦，係點樣令到佢製冷啦咁樣。咁今次咧就講住室內機先啦，係啦。好，咁我放翻低部機，咁大家可以睇一睇個下面啦。嗱，下面嗰度咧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到咧，下面有個風扇嘅，有個豬籠線。咁抽嗰啲風咧，就係經過呢個豬籠線轉，跟住咧啲風喺呢個排開口入去，跟住喺呢個豬籠線度出翻嚟，做一個空氣嘅過濾啦，係啦，做一個空氣嘅調節咁樣咯。咁呢度就正常，大家都知道噶啦，係出冷氣嘅地方啦。佢個原理就係呢度入，下面出。咁就可以做到呢個製冷嘅效果啦。咁跟住我哋睇一睇右手邊呢個電子板呢個位置啦，睇睇佢係咩構造，同埋點樣擺法嘅，個擺位係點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嚟到電子板呢一 part 啦。電子板咧呢度就應該多數嘅機咧都會有一塊蓋去冚住佢嘅，因為始終頭先都講過啦，呢邊有水，呢邊就有電，咁變咗咧就會有塊蓋保護住佢，就會比較好啲咯。咁啊，拆咗塊蓋出嚟。螺絲啦，咁拆咗就塊蓋咧，就會見到個接線位噶啦。咁我拉近少少俾大家睇下啦。嗱，大家就會見到呢啲就係接線等啦，咁啊鬆螺絲嘅，去攞嚟接線嘅。咁呢部機咧就有3條線要接啦，咁啊1、2、3條線，鬆近少少。鬆近少少俾大家睇下，大家應該睇得好清楚啦。一個就係第一等、第二等、第三等。咁呢3等咧，其實就對應翻喺出邊個散熱機㗎啦，我哋叫outdoor啦，係啦，擺喺出邊嗰部散熱機啦。咁應該咧都會有呢3等喺度嘅。咁呢3等係做咩嘅咧？係俾你係由呢度有條電線啦，放條電線，跟住經呢啲位啦，咁跟住一路做喉，一路出咗去出邊嗰個
歐多嗰度嘅。咁呢啲電線呢，就我嚟做控制部機嘅，係啦，因為呢啲機呢，佢裡面呢，佢會有個掹出嚟俾大家睇，有一個呢啲咁嘅恆溫控制嘅，係啦，你見到好細支嘅，佢有條電線喺度楞住咗個電子板嘅，係啦，咁呢啲呢，就係我嚟感應呢部冷氣機嘅溫度啦，同埋你室內嘅溫度啦。咁如果佢感應得到你嘅冷氣機即係室內溫度啦，咁就夠凍。譬如你個遙控校咗20度，咁你嘅室內溫度已經係去到20度啦，咁佢就感應得到啦。咁佢感應到20度啦，咁佢就會俾個信號，俾個息爐出邊，就話俾出邊嗰啲個歐多話俾個散熱機知，裡面夠凍啦，咁就要停機啦，係啦，咁停機咁啊，停機咧，咁佢就淨係行風扇咯，就唔會行個製冷咯，係啦，咁變咗咧，你裡面咧就淨係得風扇咯，咁啊一路吹住個風扇，咁啊一路打啲風出嚟咯。咁你當你個室溫超過咗20度啦，譬如又高啲啦，譬如22度、23度啦，咁跟住咧佢又感應得到咯喎，咁跟住咧佢又俾個息爐出邊話俾你聽，咦，裡面個溫度好高咯喎，咁就開始又要做嘢咯喎，又要開車咯喎，係啦，咁跟住就又開始運行咯，又開始製冷咯。係啦，咁佢呢個感應就係咁樣用嘅。咁呢度裡面有一個啦，同埋歐多出邊都會有嘅。係啦，咁呢啲都係好精密嘅零件嚟嘅。係啦，咁我插翻落去先啦。呢啲位都好 fit 嘅，你識啱啱好插落去嘅。咁我講過啦，呢幾條就控制線啦，係啦，穿翻3條控制線入嚟就得噶啦，係啦，咁啊1爭翻1啦，對應翻出邊都係有1呢個等嘅，咁啊照爭翻1咯。2咁啊照爭翻2啦，呢個咧就係水線嚟嘅，係啦，正常就內外都會有水線啦，咁啊照爭翻跟翻個 number 去爭翻就 OK 噶啦。咁大家見到呢一塊就係控制嘅電子板啦，亦都係呢部冷氣機嘅心臟位置。咁下面就係頭先啲燈啊嗰啲啦，呢啲就係嗰啲燈仔嘅電線啦。仲有再下面嗰度就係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嗰個風葉嘅摩打仔啦，係啦。咁佢平時向上撥、向下撥，佢咪自己識喐嘅，就係靠呢一個摩打啦。呢個摩打咧，佢就會慢慢轉，一轉咧就會有啲齒輪，就會帶動得到呢塊葉咁啊，向上向下轉咁樣啦，慢慢咁樣送風咯，就係靠呢一個摩打仔啦。佢非常之細嘅呢個摩打。好，咁我哋就嘗試拆一拆塊電子板出嚟睇下啦。咁佢裏面咧就會有好多呢啲咁嘅插啦，呢啲插咧就係嗰啲電線，譬如呢個摩打嘅，咁啊插落去，咁跟住咧個摩打咧就會有電啦。呢啲全部都可以掹出嚟嘅，因為方便你係換塊電子板。咁呢啲摩打啊，嗰啲線咧就唔使喐噶嘛，唔使換噶嘛，咁啊俾你掹咗佢，暫時掹咗佢，掹開佢，咁淨係咧就會甩塊電子板出嚟，攞走塊電子板，裝翻塊新嘅落去，再插翻佢，
咁跟住咧就可以繼續用咁樣咯。佢呢啲都其實都吸得都好實嘅。咁我攞支批攪一攪佢。好，話咁快我就甩咗成個底盤出嚟啦。咁啊，啲電線可以甩咗佢啦，頭先都甩咗噶啦。咁呢啲線插咧，我亦都可以甩埋佢嘅。咁裏面咧就有一條接咗，咁我就費事甩佢啦。嗱，咁頭先講到呢個我哋嘅 sensor 啦，呢啲溫度控制啦，感應溫度嘅東西啦。咁啊嗱，呢條線就會一路駁咗入去個電子板裏面嘅。咁呢啲插亦都可以掹咗佢啦。插到好實嘅。嗱，話咁快咧，我就已經拆散晒啦。咁啊，頭先有個外殼笠住佢嘅，咁我而家都拆埋。咁呢一排燈仔，咁我都拆開咗啦。咁大家咧就會見到成塊電子板喺度啦。非常之精密，裏面有燈啦、啲電容啊、電阻啊嗰啲 click 嘢咧，咁我哋就呢啲就整唔到噶啦。通常都會，如果啲電子板有問題咧，就會嗌返原廠成塊換咁樣咯。係啦，咁我哋就因為我哋係唔會整呢啲電子板噶嘛，同埋呢啲電子板係佢哋公司嘅專利。亦都唔會賣俾我哋啲維修冷氣嘅師傅。咁通常咧，我哋都會建議啲客人，如果電子板 check 到個電子板係有問題嘅，咁啊通常都會嗌返原廠嗰啲師傅去換返咯，係啦。咁大家可以睇下。同埋呢啲電子板咧都唔平嘅，講緊都千聲，或者數千添。當然要睇返你個機款啦。咁你啲機款可能貴啲嘅、精密啲嘅，咁就會貴啲啦。好，咁呢抽嘢就攆住晒㗎啦，咁我擺埋邊先。好啦，咁跟住我哋睇完電子板咧，就睇下佢點樣接啲去水喉㗎啦。咁呢一條咧就係去水喉啦，係軟喉嚟嘅。咁啊，方便俾你擺咗擺油，較啱個斜水，咁啊可以有少少彎曲嘅，就係因為就返你個去水啊個位置咁樣咯。咁佢就接駁咗喺呢個水盤嗰度噶啦，推埋少少俾大家睇。頭先講到啦，排開下面咧就係呢個就係水盤啦。咁呢個水盤其實都拆到嘅，鬆咗口螺絲咧就可以拆咗佢成個水盤出嚟㗎。因為好多時洗機咧都會係要拆咗個水盤去清洗。
咁如果咁樣清洗，插埋個水管出嚟清洗咧，咁就係最 perfect 嘅，最乾淨嘅。咁你見我已經係成個可以拆得到出嚟啦。咁我鬆埋嗰邊個口螺絲。好啦，咁我就成個水盤拆晒出嚟啦。咁大家可以見到個水盤裏邊嘅情況啦。呢個係都算係好乾淨㗎啦，因為呢個水盤都呢部機都叫做新啦，所以就係比較乾淨。如果舊啲嗰啲冷氣機咧，就會積晒啲污糟嘢啊、啲潺啊嗰啲積晒喺度㗎啦。咁啊，我哋都要定期去清洗嘅，洗機嗰陣都會洗埋嘅。咁你見到咧，呢個就係去水窿啦。咁呢個去水窿咧，就通翻呢條去水喉啦。咁跟住就排啲水走咁樣咯。咁呢條去水喉咧就掹得甩。佢只不過一條係軟喉咁樣咯。佢呢度有個喉嘴，咁啊揼翻去就 OK 噶啦。用少少力揼翻佢就可以㗎啦。咁好多師傅咧就你個去水喉塞咗喎，咁咧就會喺呢啲位度射水啦，或者掹走咗條去水喉，直接喺呢啲位度射水啦，咁就作為通去水喉咁樣用咯。好，咁我攞開個水盤先。嗱，攞開個水盤就會見到裡面呢一個摩打啦。呢一個摩打咧就係嗰個，教埋少少俾大家睇下。呢個就係個豬籠線個摩打啦。咁你見到啦，有幾條電線插落去電子板嘅，係啦，頭先就係頭先我掹嗰幾條電線啦。大家就會見到呢個豬籠線啦。平時吹啲風咧，就係靠呢個豬籠線㗎啦，係啦。咁佢就連接咗個摩打，就係呢個摩打一轉，連接咗個豬籠線，跟住就帶動佢扯啲風啦，扯啲風入去，咁啊喺呢度吹翻啲風出嚟咯，係啦。咁好多時咧，啲分體冷氣機咧，會話嘈喎，咁啊吱吱聲喎，咁可能咧呢個風扇咧就污糟，因為佢呢啲葉咧就好多時積咗嗰啲塵啊嗰啲喺度咧，就會搞到佢唔平均，唔平均咧佢就會一路咁轉嗰陣咧，佢就會發下咁樣，咁樣咧你就會覺得佢一轉咧你就覺得嘈，咁啊都係呢個問題嘅。係啦，所以就係點解嗌啲人去定期去洗冷氣？咁洗冷氣嗰陣咧，都會洗埋呢個咁嘅豬籠嘅豬籠線嘅，我哋叫做豬籠葉嘅。咁另外咧，就會見到呢兩條呢啲銅喉啦，呢啲銅喉咧，咁啊師傅咧就燒過焊嚟嘅，佢接駁過嘅。係啦，咁呢啲銅喉咧就係去連接個室外機啦，係啦，咁裡面係行嗰啲雪種啦，係啦，行啲咁嘅雪種，咁啊跟住經過呢條喉管一路入去呢啲開位。
咁跟住呢，你見到大家見到好多啲銅管呢，佢就係一路咁經過啲銅管兜來兜去，兜來兜去。因為啲雪種呢，佢經過出邊個壓縮機個處理呢，佢就會變到入咗嚟呢，就會變到好凍啦，同埋會吸熱啦，係啦。咁經過好似我頭先咁講啦，咁經過呢個豬籠線抽啲風啦，咁將啲冷氣將啲空氣吸咗入去，咁吸咗裡面空氣啲熱同埋嗰啲濕氣，咁跟住呢，吹翻出嚟呢，就會變咗好凍嘅冷氣咯。咁冷氣嘅個原理就係咁樣啦。到最後啦，咁我就將呢部機裏面個電子板啦、開啦、裏面嘅組件呢都拆散晒啦。你見到都散收收啦。咁我相信冚返去都要一段時間嘅，係啦。咁就今次嘅分享，唔知大家會唔會對你自己屋企嘅冷氣機有更深層嘅了解啦，係啦。咁啊，如果大家鍾意我嘅頻道嘅話，就畀個 like 我啦，或者 share 畀其他朋友仔睇啦，同埋記得訂閱我個頻道。咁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啦。OK，拜拜。